這是我們的故事，曾經經考也曾經分離。大家好，我係小圓，今次係我第一次放片上嚟 YouTube 嘅。咁呢點解我就會擺片上 YouTube 呢？因為我就睇完五公子嗰個嗰個叫咩 YouTuber 我係公子嘅 YouTuber 速成班啦。咁我睇完之後呢，就稍為點講呢？對 YouTuber 呢樣嘢就有咗一個興趣啦。咁希望自己都可以做到啊，所以就拍第一段片上嚟啦。咁話晒今次都係第一次啦。我剪片技術啊，或者係一啲嗰啲講嘢技巧啊，或者係啲 idea 啊，可能就冇一啲老前輩咁清晰嘅。咁樣有咩出錯或者有咩建議嘅，我歡迎你哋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我都會努力去改善翻嘅。咁都唔好話踩到咁盡啦。如果係有啲咩意見嘅，可以心平氣和咁講啊，唔需要話爆晒粗啊咁樣啦。咁或者其實你哋如果覺得我拍呢段片呢，其實如果覺得唔中意嘅，你哋可以dislike 我啊，或者乜都好啦，總之睇下又好啦，再2-3分鐘咁啦。咁踩就都唔好踩得咁盡啦，話晒我係啲新人嚟噶嘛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喺度自介下啦。咁我係小圓，我一開始已經講咗啦，我叫小圓啦，我16歲，讀緊 Form 4嘅。咁呢，喺呢一條片之後呢，我就會拍一啲算係搞笑為主要成分嘅一啲片嚟擺上嚟 YouTube 啦。咁我估我應該下星期左右我就會再擺片上嚟 YouTube 噶啦。咁希望我擺完呢段片上嚟之後，再睇下我新出嘅片咯。咁如果中意嘅話，咁樣到時我出咗 channel 之後，跟住咪訂閱我咯。不過煩死呢頭懶嘛，咁樣我而家啱啱出咗呢段片啦，咁樣如果迴響好嘅，咁樣我咪即係點講呢？其實迴響好定唔好，我都會繼續落去噶啦，因為我唔想半途而廢啦。最後多謝你哋肯睇呢一段片睇到嚟呢度啦，肯睇我呢段片啦，所以睇完呢段片之後，我希望你哋可以俾翻少少意見我啦。咁你哋嘅留言我就一定會睇翻嘅。咁亦都會照你哋嘅意思啦，去令到下一段片拍得更好啦。咁多謝晒。